OK，嚟啦準備咗呢個啤酒啊，跟住蘇打水，我見森美用蘇打水啊。咁有兩個杯麵，一個係呢個咩啊？唔知雞鹽啊。佢話凍水5分鐘，仲有呢個係應該係泡菜味啦，泡菜味就呢度。OK，你哋覺得啤酒要夾咩好啲咧？泡菜啤酒係嘛？OK，咁啊好啊，先嚟個泡菜加啤酒先啦。你嗰啲反胃喎，味道試下咯。冬陰功同啤酒諗起都想嘔，有押韻係喎。咁你又叫我？嗱，我試一個啤酒，再試一個原正常味啦。咁睇下好唔好食啦，因為都想知道好唔好食啊嘛。啤酒好大機會出事嘅。OK，加啤酒。哇！會寫出嚟啊，大佬。Shit！咁我仲想去吸佢咧，其實。但係佢OK。好，咁啊擺下先嚇。咁啊飲杯先啦嚇，仲有啲啤酒。清醒都食唔到啊！呢兜嘢懷疑啊，買咗兩個。做呢啲唔叫我，仲當我哋朋友。再買兩個同你玩。你又會飲啤酒，又會食杯麵，然後你只不過佢本身喺個胃嗰度相遇，一早咗少少喺個口嗰度相遇，其實應該冇問題。鹽雞我就用翻蘇打水啦，蘇打水應該穩陣啦。啤酒要同蘸埋一齊食先開心，啤酒同好多一齊食都好開心。我想講，啤酒夾咩你知唔知啊？啤酒最夾係咩你知唔知啊？係女啊！夾煙係嘛？燃點香煙，喝啖酒，所有不快都流走。5 minutes later，睇下咩料啊！依家呢個係啤酒泡菜嘅凍水杯麵，聞係冇問題喎，聞就係泡菜味。好，嚟啊！試下啦！哇！我成日有湯，其實仲有湯嘅，就可能係少咗啲酒，但係湯係仲有都有湯嘅。我先飲啖湯先。喂，其實哇，講真啊，好撚難食，唔係講笑。用啤酒係錯撚晒。我試一啖。嗱，講真，好撚難食。但係我又因為佢好大陣苦味啊，就係啤酒。你幻想食一啖麵係苦嘅，但係苦得嚟有少少辣辣地嘅感覺咧。佢嗰個辣味係正嘅喎，個辣味係開胃惹味嘅喎。哇！我諗係好味嘅，即係你會喺度好苦嘅味入邊，你會間唔中食到少少辣味，
嗰種感覺就好似你喺老人院揾到個處女咁樣，但係好難，好難。但係如果俾你揾到，你又會揾到佢開心嘅地方。咁但係，我覺得如果唔落啤酒咧，正常落啲冇味嘅水咧，有可能呢個麵係好好食嘅。我覺得，咪比喻唔係話佢係苦啊，唔係我唔知老人家苦唔苦，係嘛？喺老人院嘅老人家可能都苦，但係佢個辣係過癮嘅。但係如果唔加啤酒，我覺得呢個好食。但係加啤酒係好大陣好苦嘅味道。OK，咁我留翻啲俾我老婆試下先。OK，咁啊試下呢個係梳打水嘅鹽咩鹽雞啊？雞鹽啊？嗱，呢個一定穩陣，我懷疑。我懷疑呢個會正。點會差唔會蝕你？唔係啊，就係你嗰個差，唔加你嗰個就冇問題啊。就係加咗啤酒差。OK，而家試下呢個鹽雞。喂，佢係個味道唔差喎，幾清爽喎。嗱，佢唔會好食過正常杯麵嘅，佢唔好食過正常杯麵，但係以一個麵嚟講，佢幾好食。佢有似冷麵嘅感覺，但係好夠味喎，同埋夠味得嚟，好 fresh 啊！其實幾好，啲麵相對彈牙啲嘅，可能因為凍水關係，佢唔會好似有平時滷到好腍咁樣，但係個麵嘅質地係幾好。係啦，屌！我就想講，你講得啱啊！我諗我用翻熱水去撈會點咧？會唔會太腍咧？飲啖湯試下，喂好啊！喂，我覺得其實呢個好食嘅，呢個係濃味啲，但係呢個佢係清爽，但係佢唔係冇味嘅喎，佢個味都係夠嘅喎。飲啖湯先，我熱水就好快淋晒係嘛？OK，咁我唔用好熱嘅水咧，我用暖水，然後我1分鐘。喂，但係覺得佢好食嘅位係咩咧？我唔知你覺唔覺依家嘅合味道咧，佢嗰啲杯麵啊，佢係湯還湯，麵還麵嘅，即係佢個湯係好有味嘅，你就咁飲啖湯好有味。但係佢個麵咧，好似同個湯係完全唔夾嘅，我少呢種感覺嘅。有陣我食咩香辣啊嗰啲都係，但係呢兩個咧係唔會咯。佢個麵係真係會索到嗰啲味嘅，好似呢個咁樣。哇！屌你老母，好撚苦啊！擺落咗，哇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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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撚苦。哇！快俾，喂，浸多陣俾老婆食先呢個。哇！喂，認真啊！佢個麵係好索味嘅，真係好索味，所以好撚大鑊，加啤酒。但係我唔知你覺唔覺，平時合味道啲麵係唔索味、唔入味。喂，俾老婆試下先。好香喎，但係係冇香啊？嗯，香㗎。哇！你加啤酒？唔係啤酒咁簡單，係故事。嗯，係冇香，問係咪啫？問係咪問香？係好香。問係好香啊嘛。試一啖啊！哇！得唔得啊？哇！係冇苦啊？直接嚟！哇！
好似食咗你啲嘔吐物咁啊！佢好似食咗你啲嘔咗嗰啲酒嗰啲嘢咁啊！哇，好難食啊！哇似唔似啊？似你嘔哇又難食又難食咗，哇！喂，咁你試下呢個我覺得似你飲完酒之後嘔咗出嚟嗰啲嘔吐物啊！似嘅。哇，好難食啊！等一陣我飲啖嘢。我真係唔係做效果呢個，開頭都難食，我估唔到一浸咗14分鐘、15分鐘，未計之前未開始計時嗰1分鐘。係咪你嘔出嚟㗎？啱先個痰。冇。係咪你嘔出嚟㗎？試下呢個補下血先，呢個好嘅，呢個好食嘅。係啤酒嗰啲係，但係銀寶先俾1萬小忌廉冇問題。啊冇先係嘛？1萬小忌廉係俾咗。我冤有頭債有主，到時就揾你。嘔吐物嘅味道你都嘔過㗎嘛，係嗰種感覺，係咪好多呢個？冇乜特別哦。好清新，但係你唔覺得佢啲麵好入味咩？佢食緊冷麵咯。係啊，咁係冷麵啊。即係佢似食緊日本嗰啲冷麵，但係我覺得日本嗰啲冷麵嘅質感好食啲咯。呢個日本公仔冷公仔麵。但係佢呢個麵，佢呢兩個麵都好索味嘅，就算呢個加啤酒咧，佢係索到好誇張喎。哦，但係佢比我想象中好食咯。係啊，其實唔難食㗎，我覺得大家唔好溝啤酒咯，講真，唔好溝啤酒。溝啤酒係邊個諗㗎？啤酒銀寶先諗嘅。哦，即係純粹係突如其想。佢唔知佢點諗㗎。你係上網見到啊？溝啤酒。點諗㗎銀寶先？而且問你，阿鳩士話難食，你先信係嘛？多謝你，喂，仲要咩啊？唔係啊，益你啊。哦。哇！溝啤酒好撚大鑊，即係如果你能夠，但係佢浸一陣又唔夠腍，但係佢一腍咧，你即刻食咧都冇咁辛苦。屌你老味，我而家浸咗10零分鐘，哇苦撚到撲街！我再試一啖先。喂，Hello 巨人，你飲緊啤酒？哦，我試一啖先啊！哇！冬陰功嘅酸，啤酒嘅苦，唔識形容。我有邊件得啦？到時分俾大家試下啦，好嘛？我試翻呢個先，大家好食。我建議大家可以試下喎。我係蘇打水啦，我懷疑其實唔係蘇打水，又會唔會好啲咧？試咗啦，已經係搞唔掂嘅嘢嚟啊！但係我幾中意泡菜味嘅杯麵啊！我唔食泡菜，我唔中意食泡菜。但係呢個我懷疑我會中意。但係我覺得啊，不過其實都幾貴。即係如果係咯，錢多可以試下咯。如果唔係嘅又唔使專登試。但係我覺得佢個麵真係好食過平時杯麵。Thank you all for watching.